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韓龍老師，而家俾翻一個咧2025年3月17日朝頭早嘅成功案例俾大家睇喎。嗱，呢個剛剛咧就過咗一個你見呢度係我綠色剪住呢度啦，呢度沽咗，呢度入翻。而家呢個亢龍有悔嚟嘅。咁啊，之前咧就係做咗一輪嘅亢龍有悔嘅成功例子啦。因為呢個課堂嗰啲內容咧就冇俾大家睇，咁有機會希望咧大家上個堂嗰陣時咧再睇翻呢個內容。咁啊，之前嗰個就係成功咗啦。咁我繼續睇下點樣行喎。嗱，呢個就係頭先所講嘅亢龍有悔嘅尾聲啦，尾聲啦。嗱，好嘅，呢個差唔多，呢度就完咗所有可能做佢呢個頭先做咗有3個成功嘅，差唔多賺錢係60點65中3000蚊到啊，大致係。嗱，跟住咧佢我會呢個就係再落一陣，即係就會反彈出現。呢個完咗個亢龍有悔。嗱，而家大致係10點鐘。但係頭先由9點30分呢度，咁我頭先呢度我就呢亢龍有悔嗰邊錄影俾同我睇，錄影完畢咧就完結咗，咁咪就出現另一個上升趨勢出嚟嘅。但係上升佢行得好快，見落呢行得好慢，上升行得好快。因為就嗱呢度見到呢度入咗有一個，咁呢度再睇下，我加注嘅喎係，而家10點20分呢個加咗一注，你見兩條呢個藍色虛線就入嘅，平倉就紅色虛線，呢度就加咗一注啦，兩注，行得好快喎，平呢度平咗兩個，呢個紅色線就係之前嘅頂嚟嘅，咁再睇下喎，再加咗注添。餘威呢度停咗啦，入咗3個，睇翻跟住翻最後嗰陣時咧會有個會出翻個表俾大家睇嘅喎，出表俾大家睇嘅。咁過咗呢個頂之後咧，佢又會浮浸浸啊！而家10點半，我加快少少，11點17分。過咗一個，我準備俾大家睇翻先。呢度。呢度沽咗，我冇俾大家睇啦。呢度沽咗，呢平咗，平咗。咁再落嘅佢會，因為頭先破咗個頂之後咧，呢啲通常呢啲如果唔係好多呢啲叫上落市嘅，上落市嚟講咧，佢又會行翻落去破咗頂，頭先朝頭早破咗底，向翻上最頂，破咗個頂之後就行翻落去中間。咁中間就一路行到尾嘅，正常係即係行到收市，結果真係行到收市嘅。呢11點30分，咁去到呢個停一停先啦。咁去到今日嚟講咧，睇翻個表咧，咁做咗2121美金嘅，睇翻個表2122美金，2122美金咧2122乘7.8，咁大致係16551.6，咪 OK 啦。咁呢個都係，但係要捉到個市捉咗幾招數嘅。第一個朝頭早捉到亢龍有悔啦。今日要破頂之後翻嚟係咧，我哋一個叫做見龍再填嘅，咁咪變咗兩個招數嚟講，加埋咧一個朝頭早就做咗16551嘅港幣。咁咪希望大家咧同學咧喺呢度咧就學習到少少。咁如果真正想學到嗰個真正點樣運作咧，同學可以跟住翻我哋下邊嘅 link，同或者跟住個電話同我哋報名。多謝各位。